紅姐啊，嗱，依一架機啊叫做 Pump Post 咯，你可以攞依架機嚟做 e-invoice 嘅。所以咧就好似例如講你話賣嘅係，例如講啦係呢個飯嘅，再加菜，跟住之後還錢，俾錢啦。跟住客仔還你10蚊嘅，呢個一個講呢個係你嘅飯嘅錢，呢個係你愛找嘅錢。跟住咧佢就 print out 個 receipt 出嚟，個 receipt 係咁嘅樣咯。所以下邊嗰度有個 QR 嘅，所以如果嗰啲客仔佢哋愛 e-invoice，佢哋自己可以 scan 嗰個下邊嘅 QR，key 佢哋自己嘅 tin number 去，跟住咧佢哋收到 email for 嗰個 e-invoice 嘅。跟住咧就如果下一有搣出嚟就咁樣搣出嚟。呢張係嗰張單。跟住過後下一個找數嘅咧就客仔嚟同你還錢。OK， 食啲咩嘢？下一個人，例如講呢一個加個細飯，再加肉加菜嘅，so 就咁 payment 呢個下一個客仔。跟住之後就佢俾你係100蚊，OK， 找錢俾佢，找87蚊，OK，receipt 就編出嚟啦。呢一個係下一位客仔。